都係飛咗啊！咁但係其實咧有好多嘢咧喺而家無論喺地盤又好啦，或者係喺一啲嘅工地啦，咁佢哋都係會係好鼓勵咧用呢啲無線、無塵、無火花嘅工具咧去開工嘅。咁所以其實咧有好多地盤其實亦都指定嗰啲佢哋嘅判頭咧要用呢一啲安全。有好即係高度安全措施嘅工具嚟用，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就專登嚟介紹。咁其實咧喺唔同嘅地盤咧，我哋都講咗好多類似嘅講座㗎啦。咁其實我想喺講之前咧，我想問下咧咁多位師傅咧，有冇邊位師傅咧係唔識得木田呢個牌子嘅，或者紅 M？有冇師傅係唔識㗎？我好驚人舉手，但係咧有冇師傅未去過我哋嘅陳列室先？呢位師傅最快，俾份禮物佢先。你一定要記住嚟我哋嘅陳列室啦，因為點解咧？我哋就喺呢對面嘅咋，我哋係電器工會嘅鄰居嚟㗎。我哋喺對面山東街同埋新填地街交界，咁所以咧，即係或者係新填地街373號啦。咁我哋嘅陳列室咧係有2層嘅，咁就有我哋最新嘅架撐、無線嘅架撐啦，或者係一啲有線嘅架撐。咁所以咧。去陳列室揾阿 Toby， 咁佢會介紹我哋嘅產品俾你哋㗎啦。咁所以未去嘅師傅咧就記住去咯噃。咁其實我好簡單講一講先啦。咁木田或者紅 M 啦，我哋咧就係日本牌子嚟嘅，一個日本公司嚟嘅。咁所以今日咧，我2位日本嘅老細咧都喺度嘅，阿鈴木先生啦，同埋阿常元先生。咁佢哋嘅國語咧係好過晒好多我哋嘅人嘅。咁就佢哋係住香港嘅。咁其實咧，我哋喺木田咧喺日本愛資源啦總公司就已經有好多年嘅歷史㗎啦。你有冇大概即係你哋好多師傅都好有經驗㗎嘛？你哋估下木田其實有幾多年嘅歷史啦？真係超過50年，超過多啲應該超過。幾多年？1年？100年。嗱，正確嘅，如果你哋可以估得到嘅，有8年，就有嘢做。幾多？100週年。100幾先得㗎？100幾？我俾緊啲字100幾嘅。102。呢個唔係，其實係108。我仲未聽到佢正確嘅答案啊！你9啊？108。我頭先聽到啊105。103，103，因為3年前咧，我哋慶祝記住俾禮物。我哋3年前咧就慶祝100週年㗎啦。其實木田咧紅 M 咧好老㗎啦，就係木田家族開始嘅。咁咧我哋其實喺全世界咧就有10間我哋嘅工廠係我哋自資嘅。咁喺當然我哋嘅祖國上海有啦。因為生產線實在要好龐大啊，個供應量要好龐大。咁喺日本亦都有啦，喺名古屋。咁亦都喺美國啊、羅馬尼亞、德國啊、泰國啊。其實好多，總共係有10個工廠係我哋自己嘅。咁不停咁生產我哋嘅工具。喺世界唔同嘅國家咧，我哋有50多個分公司嘅。咁香港咧，我哋木田香港有限公司咧就係一個分公司嚟嘅，其中一間分公司嚟嘅。咁我哋喺香港嘅歷史咧就冇100年，我哋喺香港歷史咧就係今年咧啱係我哋嘅25週年紀念嚟嘅。咁所以咧，我話賣一告白啦，我哋亦都會遲啲有啲特別嘅25週年嘅紀念版出嘅。咁係特別啲嘅，同埋亦都係優惠啲㗎啦嚇。咁咧就簡單嘅嘢咧，我就已經講完啦。咁但係咧一陣咧，因為你哋要填翻份我哋嘅問卷調查嘅，咁同埋一份你哋嘅 form 啦。咁出到去咧，你哋可以咧就攞翻一份禮物。咁我哋會有一個少少嘅紀念品，係一個我哋嘅木田嘅電筒嘅細電筒。咁咧入邊亦都有啲簡介。咁或者我都想大概講一講啦。因為其實我哋今日最主要都係講無線工具，係比較安全嘅。咁因為我哋嘅無線工具咧，我哋主力咧，如果好力嘅咧，喺地盤多數用嘅咧就係用18瓦。咁咧18瓦咧，佢有超過130種唔同嘅工具嘅。咁亦都有一啲新嘅18乘2系列啦。咁可以呢度我哋只係 show 咗好少部分嘅啫。咁亦都如果係講緊要輕手啲嘅，咁咧就有啲12瓦啦。咁12瓦嘅平台咧，我哋就大概有10零種唔同嘅工具啦。咁亦都好啱嗰啲天花間隔即係比較要輕個機要輕啲嘅師傅用嘅。咁所以我哋今日都會集中講18同埋12瓦嘅架撐啦。咁仲有嘅，其實咧，我唔知你哋知唔知木田有個細佬喎？
有冇聽過啊？紅 M 科咩名啊？我聽到，你咁醒嘅？係啊，木科嗱呢個就叫咩？仲唔送禮物？平啲㗎嘛，嗰啲嘢係。係啦，冇錯啦。嗱呢個咧亦都係我哋自己嘅牌子嚟嘅。咁我哋除咗紅 M 木田之外咧，仲有個細佬咧就係木科，就英文叫 MacTech 嘅。咁咧佢嗰個產品咧就會嗰個系列就會少啲。咁咧就但係個價錢亦都會相宜啲嘅。咁所有嘅產品咧，你都可以去陳室嗰度睇㗎啦。咁一陣咧，你哋可以攞呢單張啦，同埋咧最緊要梗係我哋，因為我哋冇得買嘅。去到陳列室好多師傅咧想買咧，佢都話唔好意思喎，我哋有得睇冇得買。其實就唔好意思啊，真係，因為咧我哋呢度咧喺除咗新填地街啦，喺全香港講緊新界、澳門咧，都有百幾個經銷商係賣我哋嘅產品嘅。咁一陣嗰個袋仔入邊咧，亦都有一份我哋嘅經銷商小冊子㗎。咁所以咧，你可以一陣咧再慢慢睇下，有問題嘅打電話俾我哋，因為我哋咧其實有一個除咗有一個陳列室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流動示範車。流動示範車即係話咧，譬如如果你哋喺工地啦，或者係你哋喺你哋嗰個你哋嘅工場啦，如果你想試我哋嘅產品或者問嘢咧，我哋個流動示範車咧係會過嚟。我哋可以你想試乜嘢嘅，我哋都可以拎過嚟俾你試嘅。咁啊，所以有乜嘢問題咧，你可以咧打電話俾我哋約我哋嘅流動示範車，我哋就會過嚟㗎啦。OK， 咁好啦，今日咧我哋嘅講座咧就係會有2位同事講嘅。阿Tony 咧，佢亦都係電器師傅嚟嘅，咁佢就會負責無線嗰 part。咁阿 Toby 咧，我哋嘅陳列室室長咧，佢就會負責無塵同埋無火花嘅。咁我而家將個時間就交俾阿 Tony 先。大家好，咁就歡迎你哋過嚟今晚參與呢個講座啦。咁無線無塵無火花，咁就呢個大趨勢嚟嘅嚇。咁上半部分咧就由我嚟到講啦。今日嘅主題咧就係電動工具安全作業講座。嗱，咁喺地盤嚟計咧，其實就有係唔同嘅工業意外嘅。咁而死亡嘅意外咧，咁就間唔中都會發生。咁呢個2012年呢個圖表，咁就係講關於咧就係話一啲死亡嘅意外。咁最大部分45%就係人體從高處墮下。咁另外咧就係32%呢個部分，咁就係關於係觸電嘅部分。咁亦都係今日咧我哋需要講講嘅。咁而其他嚟計咧，有啲係譬如話呢個泥土倒塌啊，或者係其他嘅部分啦。咁譬如話一啲密閉嘅場所啊，咁或者係其他嗰啲譬如話呢個爆炸咁樣啊嚇。咁有時做啲製櫃咧都會有呢個爆炸情況發生啊咁樣。咁所以就都要講講呢一樣嘢嘅。嗱，咁就個1高空觸電。高空觸電咧，其實就呢個都幾危險嘅。咁因為咧，經常我哋咧都會喺個梯上面做嘢啦。咁尤其是我哋做電工嚟計，咁就做燈喉啊、剩啊，咁經常都會喺天花板嗰度做嘢。咁但係有陣時就話點解要觸電咧？咁我哋就會拎咗一啲嘅有線嘅工具，一啲有線嘅工具咁拎上去做嘢。咁但係做嗰陣時咧，就可能就唔夠長啊，咁拉一拉佢扯一扯啊，咁而導致咧就話個電線破損嘅。咁電線破損嘅話咧，咁即係劏咗條線。咁但係劏線之後咧，你又唔知道喎，咁就掂到譬如話一啲嘅金屬嘅物件啊，或者係梯啊、成啊咁就會導致一個觸電嘅情況發生。咁喺咁嘅情況下咧，就好容易咧就會由高處嗰度墮下嘅。咁譬如話有陣時咧就係呢個用電鑽啦，用電鑽鑽窿嗰陣時咧，咁後邊有啲電線位啊，又唔知道啊咁樣，咁變咗轉落去嘅話咧，咁就隨時咧就會產生一個觸電嘅危險嘅。喺咁嘅情況下，其實有啲辦法可以避免嘅喎。我哋點樣避免啊？咁解決方案，咁其實咧就可以使用一啲無線嘅電動工具嘅。無線電動工具咧，即係話一啲係充電式嘅啦，即係話我哋今日帶出嚟咧呢啲充電式嘅工具啦，無線嘅工具。咁另外咧就話使用雙重絕緣或者接上呢個保護導線嘅工具啦。咁就嗱，如果爆鍋嚟計咧，就更加安全嘅，因為爆鍋個電壓比較上低啲。咁所以咧，如果真係譬如話產生一個觸電危機嘅話咧，佢嗰個流過嘅電流咧，亦都會減少嘅。咁喺咁嘅情況下，雙重絕緣，我就想問下大家啦，雙重絕緣，咁究竟個標誌咧係點嘅樣㗎？知唔知？最快回字，仲有冇其他答案？
有冇第二個答案？雙重會字。兩個會字，兩個會字都啱啊！會字啊，兩個會字都啱嘅，其實係啦，係一個會字嘅標誌嚟嘅。嗱，會字標誌咧就話代表咧嗰個工具咧係有呢個雙重嘅結緣。嗱，咁另外嚟緊咧個案2就係工具漏電。嗱，咁工具漏電，咁喺地盤嗰度咧，其實好多時嘅地下都會有積水嘅。咁積水嗰陣時，咁又唔知道喎，加上條電線又劏咗，你又唔知道喎。咁啊拎把架撐嗰陣時咧，咁啊一拖落地下嗰度啊，咁咧就好容易會產生呢個觸電嘅危機嘅。咁嗱，我想問大家，咁如果觸電嗰陣時，我哋人體有4支啊，咁邊2支如果係觸電嘅話咧，係最容易係導致致命嘅危險㗎？咁有冇邊個同事知道啊？手有腳咯。手，咁當然啦，手啊一定啦嚇。咁但係手同埋腳，咁邊一個組合咧係會容易啲導致死亡咧？手腳。咁梗係手腳啦。咁左手、右手啊？定係右手？左腳定左腳右手啊？左右。左係左右。左右手，邊個話左右手？左右手。啊，係咩手？左手右腳。左手右腳都唔啱。左右手。唔啱。係邊個？左手左腳。係啱啦，呢位師傅啱啦，係啦，左手左腳係啦，左手左腳係啦，真係左手腳啊，唔係咁好啦，左手左腳係嘛？咁事實上真係喎。如果左手左腳觸電嘅話咧，係最容易發生呢個危險嘅，最容易導致呢個死亡嘅。因為咧嗰個線路咧，嗱我哋做電燈嚟計咧係最講求線路㗎嘛，嗰個線路咧係最短嘅，左手左腳。嗰個路徑咧係會流經個心臟咧最直接嘅啊，咁所以嚟計咧呢一樣嘢咧就真係要留意啦。咁所以咧就如果係右手嘅話咧，咁其實有個着數嘅，用右手做嘢啊。解決方案咁其實咧都係同頭先一樣啦啊，咁就使用呢一個無線電動工具嘅。咁另外咧亦都係使用嗰個雙重絕緣或者係接上保護導線嘅把握工具咧，就係呢一個標誌啦。嗱，回字標誌嚇，唔係日字，唔係田字，係一個回字嘅標誌。咁另外呢度咧就有啲光電嘅架撐啦，嚇呢啲充電嘅架撐啦咁樣嘅。嗱，咁現今地盤咧其實咧就比較上一個新趨勢，就係話用一啲把握嘅工具。咁把握嘅工具咧，頭先所講咧就話電壓低啲。咁如果真係觸電起上嚟咧，佢嗰個危險性咧亦都會比較上少嘅。咁另外一個趨勢咧就話用呢一個乾電啦。嗱，呢個乾電就係話我哋而家今日咧所介紹嘅主題啦。咁就呢啲乾電嘅呢啲工具。咁而家就比較上流行就用鋰電嘅充電工具啊。咁因為鋰電嚟計咧就有好多好處嘅。咁包括咧就係話佢冇記憶效應啦，同埋咧就可以係儲存得耐啲啦。譬如話擺1年啊，咁亦都可以保持翻有90%嘅電力啊，咁樣就唔容易流失嘅個電力，就唔似話以前嗰啲隔電啊咁樣。呢隔電你擺3幾個月咧，隨時拎出嚟用咧冇乜電嘅。咁你需要咧係再插翻電嚟到用。咁但係鋰電有個好處，咁就佢個放電嗰個效率咧，即係話擺度嘅話，個放電效率咧係好少嘅。啊，咁所以就算你話插滿電之後擺1年咧，佢都保持到90%嘅電力。嗱，咁所以咧而家就另外再講講就話把握個工具嚟計，點解會特別安全啲咧咁？嗱，因為咧如果把握個工具中心再抽頭接地嘅話咧，咁如果真係萬一發生漏電嘅情況下，咁就大家都應該識計條數啦嚇，就係話呢個電流啦。呢個電流係點樣計數咧？就係話由呢個電壓除以呢一個電阻嘅電壓除以電阻啊。咁呢個電壓咧就係把握個電壓。你中心抽頭嘅話咧，佢本身就係每一邊就係55瓦。咁變咗咧就嗱，再除以下低呢個電阻值。咁呢個電阻值咧，人體電阻約莫係大概1500盎，即係1.5K 啦。咁呢個當然係一個約數啦嚇，隨住呢個皮膚嘅濕潤程度唔同咧，係會改變。咁另外接地嘅電阻咧，約莫係1盎。咁加埋嚟計咧，呢兩個數加埋呢一度啦，咁就電壓除以電阻咧，就係等於約莫係37 mA。嗱37 mA 嗱細過50 mA 嘅，咁基本上咧佢嗰個傷害性咧就係好低。咁但係當然啦，嗱如果37 mA 嚟計咧，喂咁佢跳唔跳掣啊？唔跳。咁如果係加咗個電流式嘅漏電保護掣啊，咁啊佢跳唔跳掣啊？都唔跳。啊，咁啊想問一問啦，電流式嘅漏電斷路掣咧係幾多 mA 跳掣啊？30。30係啦，30 mA 啱啦，係啦。0.03 mA 啊
0.03A 呢個數，咁啊其實就應該大家都一定要識㗎啦，呢、個做電工嚟計。嗱咁，但係一樣嘢喎，就係話點解把握嘅工具咧就會好似比較上冇咁好力咧，咁比282瓦嚟計。嗱，因為咧始終把握工具雖然話係低壓，咁但係咧佢好所消耗嘅電流咧係比較上大啲嘅。嗱，就以我哋個大炮啦HM1306嚟為例，咁就如果282瓦同埋把握我哋都用1510火呢個數嚟到做比較咧，咁當係220瓦嗰陣時咧，佢嗰耗用嘅電流咧就係6.9A。咁但係當用把握嘅版本嗰陣時咧，佢耗用嘅電流咧就係14A。咁但係就電線嘅損耗咧，其實嗰條方程式咧，咁就係用呢條方程式嚟到做計算嘅。呢個 P loss 即係 power loss 咧，即係功率嘅損耗咧，就係等於 I square R。即係換句話説咧，如果個電流量越大嘅話咧，乘出嚟嗰個平方咧係越高嘅。再乘呢個 R 啦，呢個常數啦，呢個常數即係話個電線嗰個電阻值啊，呢個常數。咁下低咧嗱就睇到啦，220瓦嘅話咧，咁佢個電流6.9乘6.9乘 R 就等於咧47.6呢一個成績出嚟。咁如果係把握嘅話咧，因為佢嗰個電流咧耗用咧係要乘14A 嘅，咁所以乘出嚟咧14乘14再乘 R 就等於咧係196個 R。咁即係話相差幾倍啊？相差咗4倍嘅。咁即係話換句話説咧，如果電流咧係越大嘅話咧，佢耗損起條電線嗰個能量咧係越高嘅。咁所以咧就話點解有陣時啲師傅咧覺得把握嗰個力量係冇咁高啊？咁樣就係有啲咁嘅原因啦。因為點解會咁樣咧？咁就係話由於嗰條電線咧係比較上係幼咗。嗱咁所以嚟計咧用把握嘅電動工具咧，我哋有啲小貼士嘅。第一，我哋咧係需要用一啲較粗嘅電線。較粗嘅電線，一般嚟計咧，譬如話嗰啲電線嘅線碌啊咁樣咧，我哋係會用1.5mm 啦，1.5mm。嗱咁1.5mm就有冇人知道係用大概幾多 A 啊？1.5mm 幾多啊？10幾啦？14？10A？其實都可以多啲嘅，幾多啊？幾多啊？其實你明夫同埋暗喉啊，其實兩個數據都啱㗎啦，因為點解咧？分開明夫暗喉㗎嘛明夫啊，明夫幾多啊？係幾多啊？明夫明夫明夫係16暗喉嚟計13，暗喉嚟計13，不過其實都叫做啱咗一半啦，係嘛？都係13啦，答啱咗一半。咁就係話係暗喉定係明夫啦。嗱，因為線碌嚟計咧係一個所謂嘅明夫啦咁佢可以咧係去到16A 嘅。嗱，理論上嚟計咧，頭先嗰度OK 喎，嗱頭先嗰度14A 喎夠晒力啦咁樣係嘛？咁但係咧要考慮一個因素啦，就係話個長短啦。如果越長嘅話咧，佢嗰個電阻咧係會越高嘅咁變咗嚟計咧，佢嗰個電線損耗咧係越嚟越大。咁所以嚟計就我哋建議一般咧就係話用2.5mm。如果你係用把握嘅工具嚟計咧，用2.5mm，咁就能夠確保咧佢嗰個電流量咧係能夠輸出得好啲啦。因為始終嚟計電線越粗咧，佢嗰個電阻值咧係會越低嘅。咁同埋咧，就要留意一樣嘢，咁就係嗰個升溫嘅問題。因為就算一條電線咧係16M，咁但係你用嗰個架撐咧，如果係譬如話要成14-15M 咁樣，雖然話好似係細咗少少啦，咁但係咧嗰條電線咧其實一路係升溫嘅，一路升溫緊。尤其是當你越嚟越長嗰陣時咧，嗰條電線咧即係越拖得好長嗰陣時咧，佢個升溫嘅速度咧係會越嚟越快嘅。金屬有一個特點嘅，就係話溫度越高咧，佢嗰個電阻值咧係會係越高嘅，就唔同半導體。半導體咧係相反嘅。溫度越高嘅話咧，佢嗰個電阻值咧係越低嘅，半導體係相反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咧，如果嗰條線一路升溫咧，咁就不斷嗰個電阻值增加，咁從而咧就話產生嘅電率越嚟越高，一個惡性循環嘅，咁變咗嚟計就冇咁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建議咧電線用2.5mm咧就比較上係合適一啲嘅。咁同埋咧就除咗嗰個粗度嚟計咧，咁嗰個長度咧，我亦都我哋有個建議啦，建議個長度咧係幾多啦？嗱，如果係1.5mm嚟計嘅，咁就電壓係8瓦，咁我哋建議嘅長度咧就係20米。咁如果用2.5mm，
粗啲嘅電線，咁我哋就建議個長度咧就當然係可以遠啲啦，就可以去到40米嘅。咁而220啦，220嚟計就1.5 mm， 我哋建議嘅長度係30米，咁2.5嘅話咧就係75米。咁當然呢個係建議啦。咁其實咧好視乎翻咧你嗰個工具咧耗唔耗電嘅。如果你工具耗電嘅話咧，就算你依足呢一個咁嘅表嚟到做嘅話咧，咁隨時你個工具咧都未必話能夠發揮到最大嘅功效嘅。咁如果你個工具咧，譬如話耗電嘅好細嘅電流嘅啫，唔好話40米，其實嚟計咧你可以係60米或者70米都問題唔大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係大家工友需要留意翻啦。如果使用爆鍋工具嗰陣時，tips 3，tips 3咧就係話唔好同一時間咧就係用2-3部嘅工具一齊用。咁因為一個臨時嘅電箱嚟計咧，始終佢就都係臨時啦。咁如果譬如話你2-3部又係大馬力嘅工具一齊用嘅話咧，佢雖然話每一把佢自己嘅電線另一順，咁但係嗰個臨時電箱本身嗰條總線入去嗰陣時咧，係可能會有啲頂唔順。咁變咗嚟計就係話嗰個損耗咧喺個臨時電箱嗰條電線位嗰度咧，咁就損耗得好大嘅。即係變咗嚟計，你3把架撐咧同一時間都係感覺上冇力嘅。咁所以如果即係話你插唔緊要，你一齊插住2-3把唔緊要，但係用嗰陣時咧就唔好同一時間去用啦。咁啊分開嚟到用啦，咁就確保大家做嘢都暢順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講係無線嘅部分啦，即係話我哋嗰啲無線架撐。咁其實咧就頭先所講啦，嗰啲係有線嘅爆鍋電動工具咧，其實就咁睇表面咧就好似幾好喎嚇，咁就平啲啦又唔使咁貴啊咁樣。咁但係其實裏邊咧係隱藏咗一啲嘅缺點嘅。咁有一啲當然有一啲嘅缺點，大家未必係即時察覺到。例如咩咧？例如就話電線嘅成本咧，因為你爆鍋嚟計，始終都係要拖條線，你唔夠長咧，係需要用個線碌。嗰個線碌咧，亦都係一個成本嘅一部分。咁另外就話拖線嗰陣時咧，工人嘅時間啦，咁亦都係需要計數嘅。一工人都好貴㗎，都有都要成千幾蚊㗎。電燈組嚟嘅都好似係咪1200幾係嘛？上下嗰時幾多錢嚟㗎？1350啊，加價係嘛？係啦，加咗人工啊。咁變咗1300幾嚟㗎，你傳翻10個鐘都要成100幾蚊一個鐘。咁有時唔好話咩，拖一條線咧都真係拖成半個鐘頭嘅。去遠處度，跟住再拉揾個線碌，再跟住插翻電之後咧拖俾個工具，真係隨時成半個鐘頭。咁嗰啲都係錢嚟嘅。咁呢一樣嘢咧就真係需要留意。咁所以咧就話變相咧降低咗呢個生產力嘅。咁雖然話機價便宜，咁但係咧其實總體嚟計咧缺點係大過，即係缺點係多過優點嘅。咁所以咧我哋就俾個銀低佢啦。咁其實咧有線嘅工具咧唔係唔好，咁但係咧只不過咧就係話平買係貴用嘅，將來個 running cost 咧係會貴嘅。咁咧就喺工地嗰度咧，如果使用充電式嘅工具咧，其實有好多嘅好處嘅。咁係譬如咩咧？安全方面啦，唔使拖線啦，咁就免除咗呢個觸電嘅危險啦。因為始終咧佢係一個特低壓嚟嘅啦，低過50瓦係一個特低壓嚟嘅。咁就算我哋36瓦系列都好啦，佢都係低過50瓦嘅。咁另外就話冇電線絆腳嘅危險啦。咁即係話佢始終咧就冇條電線嚟到拖住個工具。咁所以咧就拎到邊用到邊，就唔使話驚住咧有條電線棘到你啊咁樣。咁就算條電線用橙色都好啦，咁但係始終喺地盤嗰度咧咁黑嘅環境咧就好容易會棘腳嘅。咁所以咧就話無線嘅工具咧就係安全好多啦。咁另外咧就話減輕工人同埋呢個電線嘅成本啦。咁因為始終咧就唔使另外再拖線，咁同埋咧就唔使買線碌啦。咁同埋一樣嘢就係適合咧冇呢個電源同埋戶外即係戶外冇呢個電源同埋高空工作嘅地方。因為如果高空工作嘅地方嘅話咧，咁就喺上邊，譬如話樓梯上邊，你再拖條電線上去，咁一來喺上邊做嘢又唔方便喎，可能電線唔夠長。另外就話條電線咧就可能會棘到下邊嗰啲人，或者行過嗰陣時咧就唔覺意咧就會棘到其他嗰啲人啊，或者啲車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就無線電動工具咧就有呢個好處啦，就免受呢個束縛嘅。咁我哋目前咧就提供嘅選擇咧就有好多，咁有金工啊、木工啊、泥水啊，甚至乎係園藝啊，其實各方面都有嘅，係好多方面嘅工具都有嘅。咁而係爆鍋嘅低壓，即係爆鍋嘅低壓嘅電動工具咧，咁都超過100款。
咁另外就無線工具啦嚇，因為無線工具咧其實我哋都有好多款嘅。咁電壓方面咧有6種啦，咁就包括有7.2W啊、10.8啊、12W啊、14.4啊、18W啊同埋36W。其實嗰個電咧係有6種嘅電壓嘅，咁就超過250款嘅無線電動工具。咁另外就有啲係汽油㗎啦，咁當然啦，汽油就今日唔講啦嚇，因為汽油通常就係為咗啲園藝啊各方面嘅嘢嘅。咁另外就我哋目前咧，因為就係一間跨國企業啦，咁所以咧就係好標榜一樣嘢嘅，就係 HSE。HSE 咧即係話 health、safe 同埋 environment， 咁就係話健康、安全同埋環保。咁呢3個元素咧，其實對於工友嚟計都係好重要㗎，健康梗係重要啦，加上就話你開工梗係要安全啦嚇，安全開工、安全翻屋企啊咁樣。咁另外就話環保啦，環保咧就係話好似譬如話我啲充電工具啊咁樣啊嚇。咁就亦都好環保啦，咁又用完之後可以再叉電啊咁樣嘅。咁同埋咧嗱，我哋有一啲標誌嘅，嗱呢啲標誌咧其實就有陣時會出現喺我哋 catalog 嗰度嘅。咁係代表啲乜嘢咧？嗱呢個 HEPA filter， 咁我哋嘅吸塵機系列咧就係話用呢個 HEPA filter 嘅，有某一啲款。咁就係話一個高效能嘅微粒嘅空氣過濾網，咁就可以吸到咧係0.3微米嘅嗰啲微塵嘅。咁另外就話呢個 AVT 咧就係話 anti-vibration technology， 即係話一個防震嘅技術。咁有陣時譬如啲工友啊，咁樣用啲炮仔啊，或者係大炮啊咁樣咧，我哋打呢個地下或者係撞牆啊咁樣。咁有呢個 AVT 嘅功能嘅工具咧，就可以減低呢個震盪嘅，咁從而咧避免身體咧受到過分嘅震動啊咁樣啦。咁另外 Super Joint System 一個係超級連接系統，咁呢個咧就係用喺啲磨機嗰度嘅。咁啊，防止有陣時咧，譬如話棘碟啊咁樣咧，突然間產生嘅震動，就傷害到人身嘅傷害啊，造成呢個受損啊咁樣嘅。嗱 SPD 咧，咁就係一個防水滴防塵嘅標誌啦。咁如果個架撐咧有呢個 SPD 嘅話咧，即係表示如果你喺戶外工作，咁有啲水滴啊或者有啲塵埃啊，你轉緊窿嗰陣時啲塵飛埋個架撐裏邊咧，其實都唔緊要嘅，因為裏邊咧係有啲保護嘅，咁就避免佢就受到一啲係微塵啊或者係水濕咁樣嘅影響啊咁樣。最後啦，嗱呢個 BL motor 有冇工友知道係點解啊？有冇？點解？無碳刷。無碳刷係啦，啱啦，無碳刷。咁其實呢一個 BL motor 咧，呢個無碳刷嘅標誌咧，咁其實亦都係我哋公司咧一路不斷開發㗎啦，呢啲工具。咁因為而家都係流行一啲無碳刷嘅工具嘅。嗱，無碳刷有啲咩好處咧？其實無碳刷咧就係即係唔需要碳晶啦，咁啊免除咗換碳晶呢個問題嘅。咁亦都對於嗰個架撐咧嗰個損耗咧會減少，因為通常嚟計啲架撐通常燒乜嘢啊？燒個轉子啊，燒個碳晶位㗎嘛，嗰度經常係摩擦啊，咁所以咧就會窿嗰度。咁但係無碳刷咧就少咗呢個問題嘅，咁就唔需要話換碳晶啊咁樣，同埋維修方面咧，咁亦都會少咗啦，咁啊慳翻啲時間啊，開多啲工啊，揾多啲錢啊，可以就。咁啊記住啦，咁我哋工具咧如果有呢個 BL motor 呢個標誌咧，就代表咧係一個係無碳刷嘅工具嚟嘅。嗱頭先所講啦，咁我哋嘅系列咧有10.8W啦，呢個經典嘅系列咧。咁就啲電批其實好多師傅都好中意用嘅，因為比較上輕型啲咧，輕身啲嘅。咁譬如話喺插住個槍袋嚟到用啊，擒高擒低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12W系列，咁12W系列咧就係我哋大概2-3年前開發嘅呢條生產線。咁其實佢個工具咧其實都不斷咁樣增加㗎啦，咁佢始終咧又因為佢嗰個電流量咧就比以前10.8嗰個咧比較上高啲。佢嘅電流量咧有2A 同埋4A， 咁以前10.8嗰隻咧就1.3A 嘅啫。咁所以12W系列咧，佢能夠提供嗰個時間咧，使用嗰個時間咧係會變相長好多嘅。同埋加上因為電壓高咗，咁所以咧佢嗰個 power 咧提供嗰個力量出嚟咧係亦都會高少少嘅。咁見到就我哋不斷都一路開發緊一啲新嘅產品㗎啦。咁就譬如話有呢個啦，風車鋸啊，呢啲老虎鋸啊咁樣積梳啊，呢啲萬應寶啊咁樣嘅。咁另外18W 我哋王牌產品18W 嘅充電系列。咁18W咧就佢個產品線就好多嘅，咁我哋嚟計就超過100款嘅咧喺香港。咁嗰邊咧我哋就擺晒好多18W嘅產品喺度啊咁樣嘅，咁呢一個咧係我哋嘅王牌產品嚟。咁另外就係18W 乘2。我哋以前咧就係話36W 系列咧係用1嚿36W電，咁但係1嚿36W電咧就當然咧有個問題啦。
如果係36瓦嘅架撐咧，係需要買翻36瓦嘅電啦，一嚿過嘅啫。咁但係而家我哋新開發呢個2乘18瓦嘅系列嘅鋰電嘅產品咧，咁就用翻你以前買開嘅18瓦，就可以將兩個18瓦組成，咁而係配合呢個電動工具嚟到用嘅。咁就變咗咧係免除話再買一嚿36瓦嘅電，免除話再買一個充電座。咁啊直接用翻你用開嘅18瓦啊，同埋呢個充電座，就可以用翻呢啲2乘18瓦系列嘅電動工具㗎啦。咁其實都有好多款嘅，咁有啲原藝啦，咁另外就係有吹風機啊，或者係有啲風車鋸啊、油壓轉啊咁樣啊。咁當然咧，佢嘅力量咧就比較上大啲啦，因為有成36瓦嘅。咁另外就有吸塵機啊咁樣。咁其實吸塵機咧，亦都係我哋公司咧最近嘅重點係想推廣一樣嘢嘅嚇。嗱，無線電鑽、起子機，即係話電批咧，咁啊大家師傅咧應該都係非常之用得多㗎啦，呢一樣嘢就咁就有分開無碳產系列啦，即係話呢個 BL motor。咁另外咧就話呢個標準系列啦，即係話係有碳產嘅呢個標準系列。咁另外咧就係話，因為我哋個生產線咧一路咧不斷咁樣去到研發一啲新產品嘅。咁譬如話咧就最近嚟計咧，我哋研發咗係一啲嘅無碳產嘅電批啦。嗱，咁佢有啲咩好處咧？就係話嗱，好似呢一把 DHP 484同埋呢一把 DHP 483。嗱，呢兩把咧係我哋最新推出嚟嘅。咁就係一個無碳產嘅摩打啦，無碳產摩打。咁同埋加上咧就係話嗱，我哋同事喺嗰邊啦，咁就係嗰把啦。嗱，呢把咧就係 DHP 483，佢嗰個機身咧就非常之短小嘅。咁譬如話有啲暗位啊，有啲好窄嘅位置咧，都好容易去到轉到個窿啊，或者上到螺絲啊咁樣。咁同埋咧，我想講一樣嘢就係話483呢一把咧係有一個係防扭手嘅功能嘅，即係話如果遇到一啲情況係突然間棘住，譬如話你轉窿嗰時棘住，個電批梗係會點樣啊？發啊，係嘛？一發點啊？扭手嘅喎。輕則痛一痛嘅啫喎，重則點樣啊？扭親啦，係啦，扭親啦，跟住睇跌打啦咁樣係嘛？咁但係呢一隻嚟計咧，如果係有個扭手嘅情況下發生嘅話咧，佢就會停機嘅。咁避免咗扭手呢個情況，同埋加上就係可以保護個摩打，即係唔使話等個摩打咧突然間受到一個咁重嘅負荷嘅。嗱，呢把483有呢個咁嘅功能啦。咁另外就話484都有呢個功能嘅。484就係呢一把啦。呢邊呢把484都係有呢個功能嘅。咁亦都係我哋最新嘅產品嚟嘅。咁其實舊有嗰個款式都有㗎，舊有個款式DHP 481其實都有呢個功能嘅。咁但係可能大家就或者啲工友啊買咗之後咧，唔知道有呢個功能，但係其實係有嘅。咁所以咧用起上嚟咧就特別放心啦，特別放心。嗱，另外我想問一樣嘢，就係話大家工友知唔知道我哋 DHP 同埋 DDF 嘅分別？嗱，譬如話 DHP 481同埋 DDF 481有啲咩分別啊？有邊個人知道啊？知唔知啊？但係你冇禮品嘅，有冇人知道啊？係咪多咗石屎功能啊？鑽石屎功能？啱啦，冇錯啦。咁究竟 DDF 一定係 DHP 啊？唔記得咗，唔緊。